好啦，都係頭先嗰塊板。講雖然換咗呢一嚿嘢，之後嘅話咧，係通咗電、着咗燈，但我亦都發現咗另外一個問題存在，就係佢嘅電壓過高。佢嘅電壓過高啦，講我哋而家插電之後，正常嘅話，佢呢度嘅電壓應該我哋只需要係12伏就 OK 㗎啦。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話，雖然係換咗個變壓器，但係嘅話咧，佢而家嘅電流咧就超出咗部機嘅負載。15.8伏，係啦，電壓過高，所以嘅話咧，部機亦都識別咗之後嘅話咧，出現咗另外一個問題，見到未？不停係講線，講係因為佢裏邊電壓過高。講我哋而家嘅辦法，仲有一個辦法去處理嘅。佢呢個位置輸出嘅時候嘅話咧，我哋加返一個15轉12穩壓12伏落去之後嘅話咧，因為本身係15啊嘛，我哋要喺呢個位置加多個變成一個12伏。只有變成一個12伏嘅話咧，呢個問題先可以解決得到，就係靠呢一粒嘢。講我哋而家就將佢變成一個12伏。呢個而家收一收佢先。有啲難度啊！呢啲如果你冇翻咁上下技術嘅話，就最好自己唔好玩呢啲啦。因為明天和危險唔知邊個先到，係啦，所以大家一齊攞出嚟睇一睇，研究一下，分析一下。就算啦，就因為裡面嘅電路嘅結構咧，就唔係咁好玩咯。因為有時有啲嘢你唔知道佢裡面到底會唔會有其他問題㗎嘛，所以如果你對呢個方面唔係十分之了解嘅話咧，真係唔建議大家咁樣玩。我拍呢段片出嚟畀大家，其實大家純粹同大家研究、探討一下嘅啫。係啦，並唔係話建議大家自己咁樣去搞，因為冇必要啊，幾嚿水係嘛？我哋就係話為咗賺錢啫，你哋又唔係話為咗賺屋幾嚿水，所以唔建議大家咁樣去自己玩呢啲嚇。好，呢度已經畀我強制性破壞咗啦。好啦，破壞咗嘅話，代表又畀我已經成功敗家咗啦。等啦，又要換個支電壓計。有時見到電壓計好似好新係嘛，即係自己咁樣去處理一下咯。講下
樣整下又可以用得翻下咯，可以揦到幾個頭，係咪啊？哇，好鬼臭呢啲味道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將呢一個揾牙器嘅話咧，就接翻佢呢隻嘅，同埋呢一隻嘅，因為我哋而家需要嘅係一個12伏。就算係咁用呢啲焊石膏焊翻，但係好似都仲係唔係乜好用，都仲係有啲區別。都係要換嗰支電壓計啊！睇起上嚟後，實質上一啲都冇乜作用。好，見證歷史嘅時刻到啦！我哋而家倒袋先，開電。7伏，呢度咧呢個再加呢一個4伏，加呢一個6.9伏，即係7伏，唔啱。
電壓唔啱。